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無線第13期訓練班嘅徐榮，咁啊已經入咗行26年啦，希望大家多啲支持我嘅演藝工作，多謝。其實喺同事三分親之前咧，我都有一兩個角色，其實我都有發揮嘅。走視嗰個就好多戲嘅，但係就冇乜對白嘅。即係喺後邊做反應嗰啲，嗰個就幫助有，但係你話再大啲就應該去到2002年嘅《血戰軒轅》，一個古裝劇，我做秋官嘅一個跟班，咁啊係個即係貼身嘅跟班嚟嘅，咁有對白有戲做，臨尾仲要為咗秋官而犧牲咁樣，嗰個係我覺得有少少轉捩點，即係對於我演戲嘅。包括觀眾認識同埋我演戲嘅經驗累積嚟講咧，係有幫助。入屋咯，係啊，嗰陣時好需要一個角色去令到觀眾牢牢咁記住我咯。即係佢係徐榮做球進嗰個，或者同事三分親嗰個。因為之前《火舞黃沙》都有人記得嘅，但係有啲模糊嘅。去到07年同事三分親咧，啲觀眾就正式。對我嘅印象比較有印象咯，即係知道我係徐榮做同事三分親嗰個咁樣。其實演員最簡單、首要一樣嘢就係放鬆啊嘛，放鬆而集中嗰種啊嘛。咁嗰陣時太新啦，咁你集中就變咗緊張啊嘛，你放鬆變咗係乜都冇晒咁樣。咁嗰陣時就同事三分親令到我放鬆咗嘅。跟住之後不打自己人，毛姐令到我更加有進步，係對於喜劇個理解嗰種節奏嗰種掌握更加進步咗啲啦，又唔係話即係好難去到毛姐嗰種境界啊嘛。佢平時講嘢已經係有喜劇感、喜感喺度，我哋就真係要埋位嗰陣時度邊啲位。加個 punch 加啲節奏咁樣係啦，咁嗰度全部喺毛姐嗰度學嘅。阿 Dicky 張衛健，咁佢嗰種創作能力啦，佢可以即係喺劇本上有改動，可以改動好多，但係佢又冇嚟到個主題，而令到場戲精彩咗咁樣嘅，係啦咁樣喺大帥哥阿 Dicky 嗰度就學到呢啲嘢咁樣。咁當然我哋都唔可以改動咁多啦，即係始終嗰個地位唔係佢嗰啲地位嚟噶嘛，改動咁多唔掂啊，大佬咁樣啦。喺嗰我哋都有加少少自己嘅創作落去嘅，而家啲劇集入邊咁樣，希望可以有自己特色喺度咁樣，係啦。難忘其實最難忘我個女參演《愛回家》嗰段時間，我真係未試過咁緊張。即係其實你。我頭先所講啦，即係同事三分親之後，其實我個人即係拍嘢都幾放鬆啦，自己覺得都即係唔緊張嘅。其實去到對住毛姐嗰陣時有少少緊張，但係好快已經唔緊張。咁去到愛回家尾段有個角色係個 BB， 我個女要演嗰陣時，我每日都好緊張。唔知咧，總之自己女喺度，你好似好多嘢理咁啊！你平時拍劇你淨係搞掂咗記熟自己對白角色演好咪得咯？而家多咗我個女喺側邊喎，就算佢冇埋位，我喺度拍緊嗰時我都睄嘅點樣咁咯。即係當然當時嗰個劇組就好好嘅，即係監製都同我講話，嚟到全部人等拍晒你個女先啊！我話又唔好意思啦咁樣，因為當時即係。有馬家豪呢個角色阿監製就話：你個啱個女啱啱出世，有冇興趣玩？我話冇冇興趣玩係咪？幫手啦，好快啫咁樣。嗱我因為知道拍劇係需要等好耐嘅埋位，咁佢話咁等法唔得了啊，又餵奶又換片又剩咁樣。咁阿監製阿羅振樂監製係好好嘅，唔使佢等一嚟3個鐘頭之內放佢咁樣，然後就 OK 啦，幫套劇啦咁樣。即係因為都難揾㗎，嗰個 BB 啱出世，初生 BB 好難揾嘅，即係冇乜邊個父母肯嘅咁樣，我就應承咗啦咁啊。其實佢就拍咗唔多嘅，我估都係最多都係10集到嘅啫，因為我哋900幾集㗎嘛。但係嗰個
嗰個亮眼度比較多啦，因為有個 BB 突然間參演咁樣，因為同埋臨尾嗰集係就講佢唔見咗啊嘛，900幾集嗰陣時，咁變咗好緊張喎，佢一翻嚟，即係佢又咁細個，係咪先？佢又要睇住佢又唔知點樣，嗰段時間我最緊張最難忘。個火爆就係會好容易猛咯，即係以前不如咁講啦，即係好多嘢做人又好，做戲又好，好多嘢你控制唔到，你控制唔到就好猛啊嘛。譬如你控制唔到你嘅演法啊，你控制唔到你嘅或者演出之後嘅結果啊，嗰個迴響啊，你所有嘢都控制唔到啊！哎呀，點解會覺得啲人冇咁中意啊？咁樣嗰啲，咁而家睇咗，我而家心態就係我演嗰陣時我盡咗力啦，出到嚟嗰個迴響反應好同唔好我都控制唔到，我就會放得好輕。我諗二嚟又加上自己年紀又翻咁上下，成日咁勞氣，血壓都頂唔順啦，係嘛？我都睇住嗰啲血壓嘅。咁其實咧我覺得每個演員都有付出嘅。今時今日嘅成績啦，個個都係盡咗好大嘅努力去做嘅，係啦。希望我識得嘅朋友，即係喺呢行內嘅人啦，識嘅同行又好，唔識嘅同行又好，都有好好嘅發展啊，同埋可以揾到自己嘅理想，做到想做嘅角色咁樣。係啊，我因為其實自己一路都有個做生意嘅夢想嘅。咁其實我之前都做過一個叫做補習中心，係啦，我做過嘅。但係我好好彩，一開就疫情，踩中咗3年咁樣，咁啊選到唔係選手，選埋隻腳，成身選晒咁樣嚟咗場。咁啊早年幾先叫做回到氣啦，咁啊又想做生意啦。又唔知死啦，又衝入去啦，又做啦咁啊都好彩，即係而家做咗年零啦，都還可以咁樣，係啦。因為而家我做藝人咧，我算比較穩定嗰個啦，即係做咗咁耐之後，都20幾年都仲做緊，係比較穩定嘅。我要有穩定嘅工作先去可以做生意，反而做生意唔穩定。我而家係即係。可以唔出糧我都，即係咁樣，始終你有份工啊嘛。咁嗰個月生意唔係幾好，咪唔出糧咯。生意好咪出份糧仔咁樣咯。反而我需要我而家嘅工作去 support 我嘅生意咁樣嘅。